冇電，另外一嚿用呢嚿。miss 咗，miss 咗啊！算啦，第一球冇乜留意。有冇咗對啊？好難影啊！嗰樣。單翻，學阿楊啊！驚波！出埋。幾乎打交嗰邊。好暗啊！邊個甩波？哇！留得好冇。嚟波！哇！出馬手皮呢個，第三個應該唔會死慣嘅。3-0都要大炒啊！正聲啦！真係飛啊！哇！勁啊！第一咁強嘅你班。靚仔，都唔理啦，斬定先就唔好理啦。阿楊都掉放，阿楊今次又夠放啊，真係。喂，頭先點嘢啊？輸得慘到波邊咗。好慘呢場輸啦！喂，呢邊有啊！喂，回放回放。邊都攰啊！打得嗰2場，第一太尾操一 fit 太難。
哎呀！依家做咩啊？換咗籠啊！換咗籠啊！真係。邊有可能劉德華唔落場㗎？依家 hea 都得啦。哎呀！標係大慘。個 hea 住都手到。哇！哇！入面啦喂！哇靚好猛啊！收咗錢咋？過 fans 啊！波斯騎先俾人打飛波手。喂，冇人追喎，真係，哇！咩料啊？高尖咩料啊？玩籃球啊？唔使笑。玩鬥牛啊吧！劉德華唔識用手喎，發覺佢。咩意思啊？呢個？哇！幾分鐘啊？唔知喎，睇唔到喎。亂曬喎啲時間依家，甩咗幾段，依家分第3段依家。哇！漏曬。喂！一個考唔過兩個嘅。哎呀！手啦，係咯，定點位俾翻我。哇！窄角度啊，好難入嘅啫。高得滯。吸得靚。好勇勁啊！其實係波斯太 hea 嘅，其實。哇！真係好似 B B 話齋，可以一人入一球，隨份有遮喎。唔係已經一人有一球啦咩？啊，3球都嗌樣啦，3球，2球一定1球鋪嘅，係咪啊？唔知喎。兩下樣，1球鋪，3個樣真係。我就係唔知，睇一陣間翻去睇嗰個片。冇知啊！即係世界盃。阿樣冇知興阿樣爆。阿樣留翻啲力踢先好。有得好緊要喎，睇嚟。睇住多啲咯。
啲人踢得好放啊嘛。可能個太陽對佢哋有利陽光係咯，可能真係咁。好大風，好大風，因為好大風，好大風。因為我哋第一場嘅波射陰天。喂，咪隻飛啊！我又有手啊！哇哇哇哇哇！低手啊，腳係定點射分。你慣波難唔到佢哋嘅。好大風，好大風。唉，好。咦？呢個電就得喎，呢個電。你分咗3節，點樣連翻好佢咧？係一個問題。對我嚟講唔係難事。哇！阿楊，再角球，個球邊可唔可以走啲人啊？阿楊公又得，縮翻入嚟手又得。係咁呢個位。哇哇哇哇哇！手波啊！唔知健和依家上發大齋。哇！飛機。佢好開心啊！入咗啊，都冇入，都冇入。佢幫我哋清波仲咁開心，唔明佢諗乜嘢喂！頂住晒嘅。都係趁 K 關未翻嚟快啲啦！哇！好假，好假，大佬！要攬過嚟先。好假！呢隻攬就好假，講完。電波車就話。喂！係我拔頂住唔使驚。阿伯拖延時間，其他人就回防。阿伯好拖得我真係 ，OK 喎呢個戰術。其他啲人都回得七七八八。角球。哇！好噃，清啊！呢啲位冇乜可能入掛正點。哇！好難講啊！流啊，好驚佢流。玩嘢啊！喺度撩嘅 band。玩嘢啊！喂！你真呢場跟住嗌乜？哇！大佬真係俾佢逼咗，啱我頭諗住先定個鏡頭過去嗰邊，應該差唔多完啦呢場。呢球沒收不得了啊，大佬！